我今日同大家預告一啲嘢，係一個關於 Too Many Eyes 更新咗，Explorer 有得下載嘅。佢依家改咗名啦，佢改名就叫做 Toolbox。佢 Play Store 下載咧，係下載完之後，其實呢個可以話係一個教學嘅。去到 Play Store 下載完嗰個 Toolbox from Minecraft B 啦，安咗完之後開咗佢咧，跟住咧就會咩係 Got It 啦，但係你要有 Bot Launcher， 即係或者用 Bot Launcher Pro 啦，跟住重新開機一陣，然後再開機，再入翻去 Bot Launcher， 你就會去撳設定啦，插件嗰度啦，唔係 JS 喎。跟住咧入到去咧會見到 Toolbox 啦，跟住入呢一個去世界度咧就會見到一個 M 字係組成嘅，就係更新咗嘅 Too Many Eyes。今日嘅預告片就係咁啦，都唔係話係預告片嘅，可以話係咩？係嗰個咩啊？教學片啦。今日就嚟先為止，多謝，拜拜。